大家好，歡迎收睇 Movie， 歡迎翻到嚟影文對談呢節目，我係大家嘅主持人。今日咧繼續有夏冬陪我哋做呢個賀歲大冒險嘅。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夏冬啊，歡迎嚟到賀歲大冒險嘅第2集。我哋今次講嘅係夜王。哦，正嗱，今日咧即係我哋而家喺度拍緊嘅時間咧，就係年初3啊，赤口。咁啊，最緊要就係同大家隻抽啦。但係問題香港人咧，永遠都係唔缺隻抽嘅日子啊。即係之前嗰啲金多寶啊嗰堆嘢咧，我只係想講一樣嘢，即係好認真嘅。即係作為一個影評人咧，我唔知而家係咪入咗字頭啊，拜咗幫會啊，交咗36個6啊，即係拜碼頭燒王子斬雞頭嗰堆咧，即係唔俾屌啊，定係乜嘢？我跟咗大佬定唔知乜嘢？即係好認真嗰句啊！呢套閪咗，我唔係睇下一套啫嘛。我有講過話我唔睇咩？我亦都有冇講過就係話，哇！大家唔好撚入場睇啊，好撚垃圾。我有冇講過半句都冇啊？跟住亦都再講多一樣嘢啊！好認真嗰句啊！即係咧，有陣時好多朋友同我講話啊，呢套戲好多致敬位啊，嗰堆嘢。咁其實好坦白嗰句啊，即係大家會唔會本末倒置咗少少咧？即係如果致敬位多，就代表係一套好戲嘅話，咁我真係想問一個問題啦。我將咁多套電影全部啲橋段拍撚晒一齊，咁咪致敬咗好多咯？咁係咪一套好戲啊？佢連自己個故事都未講好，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個細佬個戲份可以完全俾人刪除咗嘅，跟住嗰啲人物嗰個感情嗰個衝突咧又唔夠勁嘅，咁有咩好講啫？即係嗰件事係呢度啊嘛，我都係嗰句啦，喺嗰集入邊。我一直都強調就係我因為中意翁子光，我先對佢咁大要求嘅啫。我都係嗰句，如果你試下係其他導演，可能我屌撚到佢反唇都得。我亦都再者同大家講多一樣嘢啊！大家熟我夏冬嘅，我屌鳩人，我真係屌鳩人。你覺得我真係會咁犀利係咪啊 Mochofi？ 我哋兩兄弟做咗2年3年都嚟緊啦，我屌鳩人係咁嘅火力？咁啊，我覺得睇戲好睇人嘅，咁可能我唔係俾阿麻掃達咯，係咯。咁我覺得套戲有感人嘅地方嘅，但係又咁話有啲位就真係唔中意，咁我都扮唔到中意嘅，我覺得係咪先？我扮中意咪顯得你兩個好撚假咁，咁又唔係咁好嘅，係咪先？即係咁講啦，少少咯，係咯，我覺得係。即係咁講啦，我唔知大家明唔明白一樣嘢，就係一個影評人咧，最重要嗰樣嘢係佢誠信。即係咧，你走去鳩讚鳩彈啊，嗰堆嘢咧，去到最後都係報翻喺自己身上嘅啫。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咩咧？即係好坦白講啊，做影評嘅有幾多係會收到錢啊？好真心嗰句啦，香港地，即係我都係嗰句啦，你又冇錢收。跟住連真話，又或者連自己點諗都唔撚俾講嘅時候，我不如唔好撚講。咁去到最後，其實係咪大家都係唔想人哋講咧？你明唔明個意思啊 Mochofi？ 即係佢俾我個感覺就係越嚟越有種感覺，就係其實根本大家都係唔想有影評存在咯。大家都真係只係想就係有一種聲音咯。難怪香港真係中國一部分。你明唔明啊？咁啊係咯，咁都希望大家點講好咧？留言冇問題嘅，咁咪同我講下你中意套戲咩咯，係咪先？咁我同佢講話我唔中意套戲原因係乜嘢，咁你又喺下邊又話咩話？嗰啲你又好牽強啊，嗰啲之類嗰啲嘢，咁我真係唔中意就唔中意噶啦，係咪先？冇得解嘅喎，咁啊係咯。咁去 Nike 啦，我都係嗰句，我有冇呼籲過人哋唔好撚入去睇咧？我冇啊嘛，係咪先？即係我都係嗰句啦，我做你個觀眾，我俾咗張戲飛錢，你仲想點咧？使唔使幫你含埋，或者幫你打埋啦啦隊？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幫你係人情，唔幫你係道理啦，係嘛？即係大佬，我同你 friend 極都係咁樣嘅啫，係咪先？最緊要嘅係我同何爵天導演可能話有幾句傾啫，我同翁導演即係都係萍水相逢見過一面啫。佢哋可能連我係邊個都未知啦，使唔使講到佢係我大佬咁樣啊？唔好玩啦，你哋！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想認佢哋做大佬，佢哋都唔撚認我啦，係嘛？即係唔好咁睇得起我先啦。所以我都係嗰句，即係咧，大家我成日都會問嘅，對大家嚟講，影評係咩？
我而家越嚟越覺得就係其實影評咧，只係一個選邊站工具啦。跟住大家西瓜靠大邊啦，邊個大聲就惡撚晒啦。跟住之後咧，邊個唔撚妥邊個咧，即係講少少一啲相反意見咧，就好似跟咗字頭咁要劈友啦。咁大家中意係咁樣嘅話，咁冇嘢講嘅。不過咧，都係嗰句啦，要講呢啲嘢咧，就呢度都就且別過啦，因為冇乜意思嘅對我嚟講。但係咧，今日呢一集就講夜王嘅。咁啊，如果中意嘅朋友咧，就繼續留翻低，繼續聽啦。咁啊，接下落嚟嘅討論內容咧，就會涉及劇透嘅。咁啊，自己自行斟酌啦。咁我係非常建議你哋入咗場之後咧，先至再聽我哋呢個節目嘅，因為去到後面咧，我哋係會不斷咁樣講呢套嘢入邊嘅內容嘅，去討論嘅。咁第二啦，喺接下落嚟嘅討論咧，係會包含粗言穢語嘅，係會講粗口嘅。咁啊，千祈唔好喺下面嗰度咧留嗰啲咩 comment 就係話啊，唔好講粗口啦，咁嗰度要刷存在感。我都係嗰句啦，咁中意聽道理啊，咁中意揾嘢聽嘅話咧，去教會啦，教會歡迎你，唔好喺呢度太低俗，你太高尚啊，即係配你唔起。同埋第三樣嘢咧，即係接下落嚟嘅討論咧，係會涉及一啲學術討論嘅，我會用一啲 terms 嘅，係啊，拋書包啊，搭 term 啊，唔撚中意唔好聽。最緊要係或者簡單啲啦，都係嗰句啦。呢度未必有你想聽嘅嘢嘅，就係得我哋兩兄弟想講嘅嘢啫。我講得夠唔夠清楚啊 Mochovi？ 都講得好清楚啦，咁啊係啦。Let's go 噶啦喎！喂 Mochovi， 我真心行出戲院，我好耐未試過睇到一套合格嘅香港電影咯。係啦，真係對比隔離咪好睇咯，係咯。都唔使話對唔對比隔離，你縱觀你2025同2026咧，呢套都算係一套合格以上嘅香港電影作品。真心嗰句，因為不特止就係咩咧？嗱，即係真心嘅。其實我見到呢個班底咧，我係有啲淆底嘅。我開頭就心諗，咦？上次即係毒舌大狀，其實對我嚟講，我係好唔中。我可以好離身咁同大家講，我係極度唔撚中意毒舌大狀啊！我係極度唔撚中意毒舌大狀嘅。咁我就心諗，唉死啦！呢個班底會發生咩事咧？咁樣心諗，今次唔通又係嗰啲即係故事係發生喺80年代，跟住之後就係沉迷喺80年代紙醉金迷嗰啲社會嗰啲嘢咩？咁結果唔係喎 Mochovi。因為結果佢係行咗一個點講好啊，個路線都幾又唔好話佢保守嘅，咁你賀歲片咧就唔可以太過兒童不宜嘅，咁啊係咯。咁佢的而且確行咗自己條路咯，係咯。係啊，但係我覺得最好笑嗰樣嘢係咩？呢套嘢咧，其實佢係毫無冷場喎，而且咧係咩咧？佢明明講夜總會咧係完全唔色情嘅，其實佢都冇乜，佢嗰啲鏡頭咧都唔係好過分男性凝視嘅啫。簡單啲嚟講，佢冇走去 close up 人哋對波咯，可能自己剪咗個3級版出嚟 close up 人哋對波啊，咁啊係咯。係，但係問題係你對比起王晶啊，即係你王晶，即係唔知你有冇睇過《賭俠大戰拉斯維加斯》啊？我明你講咩？即係嗰啲就係男性凝視咯。即係咧有陣時我覺得好撚好笑，真係好撚好笑。即係咧香港有陣時咧，即係點解啲文青咧會俾人叫做撚屌文青咧？唔係冇原因㗎。即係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就係你講一套戲叫做係關於夜店夜總會嘅，跟住咧你走去批判呢一套戲男性凝視，已經係夠戇鳩㗎啦。咁啊，咁嗰個年代有嗰個年代嘢嘅，係咪先？咁同埋都係講佢啦，嗰啲人都係自願嘅，係咪先？咁你自願俾刑事啦，咁你又一個係我願打，一個願挨，你又唔可以怪佢哋嘅，係咪先？咁唔好話自唔自願呢一樣嘢啊！我亦都想同你講一樣嘢係咩？女性主義咧，其中有一樣嘢就係叫做身體自主權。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一個女性咧喜歡中意做性工作者或者中意賣肉咧，係佢嘅自由嚟㗎。咁佢做呢一行，着幾多露幾多係佢決定嘅，就係佢決定㗎嘛，係咪先？咁嗰啲撚屌喺度屌緊啲咩咧？未咩咯？道德批判人咯，覺得人哋唔係啊！喺佢哋眼中，其實咩主義唔緊要，最緊要佢有方法可以屌鳩人。你明唔明個意思啊？佢根本唔 care 呢啲主義同佢有冇關啊？佢個歷史啊，佢個源流啊，嗰件事應該係點？佢唔 care 㗎，佢只係 care 有一個名目可以屌鳩人嘅。但係佢根本就唔係嗰啲覺得一道德淪喪啦，即係單純覺得睇唔過眼，就覺得你咁做係唔啱嘅咁樣。但係點解唔啱咧？就噏唔出。
唔係，係自己讀過幾本閪書，以為自己識好撚多，跟住即係揾到一啲位覺得唔順眼喎，覺得有啲位可以挑剔下你喎，咁咪求其搭槍屌柒你咯。哇，咁熟口面嘅，咁啊係咯，同埋呢啲夏冬就熟啲嘅，咁啊係咯。不嬲㗎啦，我最中意屌鳩呢啲咁嘅撚屌噶咯。我次次屌親啲女權撚都係咁樣噶喎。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夜王咧係有 entertaining 嘅，咁啊係咯，咁即係佢真係 shout out to 楊偉倫，係咯，阿倫真係好正，都係笑片嚟講，近年都算幾好咯，即係起碼喺入個戲院裏面個都笑咯，但係大部分人都識笑咯，係咯。起碼識笑先啦，個個人都會笑到傻咯，尤其是我覺得阿倫咧喺呢一次嘅表現係真係做得好好咯。哦，係啊，冇錯啊。即係搶到咧，即係我開頭以為係，即係點講好咧？其實今次黃子華唔係引發最多笑點嗰個咯。哦，我明你講咩？哦，係啊，你樣就係啊。結果係阿倫咯。哦，因為點講好啊？佢下巴啊嘛，係咯。係啊，但係同埋咧，就係阿倫咧，原來剪短頭髮幾型噶，佢都可以幾型噶。哦，係啊，洗住呢個十二怪盜嘅污名啦，係啦。係啊，佢都可以幾型㗎，所以呢個真係你估佢唔到。但係咧，即係你問我咧，其實我幾欣賞夜王嗰樣嘢係咩咧？呢套係簡單到恰到好處。其實一套咁樣嘅電影咧，其實大家明眼人都知啦，單眼佬都知，佢都係講緊香港呢個主題啦，係嘛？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而家江河日下啊嘛，香港。咁導演自己都有講嘅，你要揀翻個年份就因為點講啊？就係大富豪收皮啲嘢，總會有收晒皮啦，同而家嘅香港嗰啲似。咁最後尾都見到佢轉型嘅，但係都係嗰句啦，個模式都係一鳩樣嘅，咁啊係咯。即係嗰個，即係嗰個，佢最後尾轉型咧，都好香港人嘅，就係佢只係由間大夜總會去咗樓上小夜總會咯，即係個模式冇變到咯，係咯。模式冇變到㗎，做嘅一樣啫嘛。同埋最緊要嘅係咩啊？解決你諗下成個問題就係爭8000萬啊！咁你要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作個有錢佬一筆啦。咪去昆人咯，即係起雞棚咯。不過成件事都幾香港人嘅，係咯。其實好香港人㗎，呢套係一個極度香港人電影嚟㗎。即係去到最後，你解決所有問題，去到最後都係起雞棚咯。因為其實咧，你用夜總會去比喻香港咧，我都覺得好應該嘅。因為咧，其實基本上咧，當年嗰啲咁樣嘅大富豪咧，即係嗰啲大老闆咧，係真係俾人作嘅。即係香港作為中間人啫嘛。哦，明啊，合理啊。去作人咯，就係咁樣咯。即係所以其實成套嘢好香港嘅喎，我覺得。係咯，同埋點講話，又係嗰啲。就叫你話唔好放棄啊嗰啲咯，大家都明㗎啦，係咯。所以我就係幾欣賞嗰樣嘢係咩咧？呢一套作為一套賀歲片啦，又或者咁講，佢作為一套即係點形容咧？其實佢已經滿足咗就係佢可以大賣嘅幾個要素。第一，懷緬80年代啦，跟住第二啦就係情緒價值啦，即係為香港人，你一係攞嚟俾佢喊啦，一係攞嚟俾佢屌啦，一係攞嚟俾佢笑啦。咁呢3樣嘢咧，佢齊晒嘅，係咪先？一係咧就係再講就係話一啲叫做一啲普遍80年代嘅價值，而今次呢次咧就係義氣，即係例如 Coco 姐咁樣咯，根據有錢男朋友定係幫黃子華咧咁樣，但係其實都係嗰句啊。咁你喺試探完你條仔嗰陣時，都 feel 到佢唔係咩好人咯，咁跟佢都冇前途噶啦，咁都係揀義氣啦，係咪先？花無百日紅嘛，係啊，大家都明噶啦。咁啲有錢仔玩厭咗，佢揀第二個咯。況且佢都唔係一個好嘅有錢仔，係咪先？即係唔係嗰啲，即係都唔係嗰啲心都睇樣都心術不正嗰啲啦，係嘛？係咯，即係係咯。即係講得好聽啲咪義氣啦，講得難聽啲就係佢唔係一個好嘅碼頭咯，係咯。但係其實認真嗰句我覺得咧呢一套戲嗰個人物感情嗰個描寫其實比較。即係都飽滿嘅，但係人物內核就多咗啲。即係我覺得呢套作為一個群像劇，真係個處理有少少吃力咯。你唔覺嘅咩？人物多得滯。
哦，咁呢個就一定嘅，會話咁啊，係咯，因為套戲咁多女，咁啊就條條女咁講啊嘛，一個就生病的媽，一個就爛賭的爸，係咪先？冇可能噶嘛，係咯。所以我咪就係話咯，即係個角色人真係太多，即係真係太多。但係你問我，其實佢嗰個位其實有好多個感動嘅位嘅，即係例如 Francesca 即係阿葵芳咧，走去揾即係阿歡哥借錢啊嘛。哦，係啊，真係好老土嘅劇場嚟啦，呢啲係咯。係啊，但係問題係其實你即係去得呢一行咧，你又真係唔係話等住急住要錢咧，你又真係好難會做呢行喎。好老實嗰句，即係一定有啲原因嘅喎。係咯，就係嗰啲返緊學嘅弟弟，唔生性嘅家姐咁樣，可能係。跟住之後就係咁樣咯，跟住又或者阿 Coco 啦，去到最後就係話你可以睇我唔起，但係我亦都唔撚使你睇得起啊嘛。哦，係啊，嗰段幾型㗎。係咯，但係冇撚咗個碼頭就唔撚型咯，係咯。係，但係你問我咧，我覺得咁多個線入邊，反而鋪得最唔好咧，我覺得係阿 V 姐同埋阿關仔寬嘅嗰段。哦，點解咧？吓？OK，咁即係佢哋可以捱得，即係點形容咧？我覺得佢哋有種老夫老妻嘅 feel 嘅，但係問題係我唔係好明阿 V 姐中意阿關仔寬啲咩？同佢一齊贏嗰種感覺咯。OK，咁關仔寬中意 V 姐啲咩啊？哦，即係可能中意佢女強人咯，即係佢身邊嗰啲全部都係表姐嚟嘅，得佢零零舍舍性格唔同嘅，咪中意佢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就係話呢一段感情即係佢哋嗰兩個嗰種相愛相殺，可以表現得再勁啲。即係我真心希望就係會知道就係，咦 ？OK，佢哋兩個咁合作無間，但係因為啲乜嘢事咁好？當然啦，去到最後就係阿 V 姐俾人邀請去做大家姐啊嘛，係咪？哦，係啊，同埋佢出軌啊嘛，係咯。係咁呢堆嘢啦，咁但係問題係你諗下一樣嘢啊，你又係咪真係會點形容咧？即係係咁，佢哋兩個係共到患難，共唔到富貴嘅。咁去到最後就係話佢哋兩個又有，即係點講好咧？呢一對情侶咧，相比起，因為我覺得咧最得意嗰樣嘢係咩？我覺得關仔寬同埋阿 Fish 嗰條線啦，又或者阿關仔寬同埋阿 Coco 嗰條線咧，嗰個顯眼嗰樣嘢仲勁過佢同 V 姐嗰條線咯。哦，係啊，係得唔到嘅女人先至係最好嘅嗰種，都變得淋漓盡致嘅嗰 part 係咪先？無啦啦發咗個有錢佬出嚟同佢爭女。係，但係我覺得最正係就係話，其實佢哋兩個嗰個即係點講好咧？我反而喺佢哋兩個身上，我都感受到義氣，即係 Coco 同埋阿 Fish 同阿關仔寬嘅嗰段愛，即係佢哋之間嗰種情義咧，係有種義氣喺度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會感受到義氣嗰樣嘢，因為好得意嘅嗱，好簡單嘅啫，好簡單嘅啫。Fish， 尤其我覺得呢個係呢個古仔寫得最好嗰段，即係你記唔記得咧？即係呢個就係我欣賞呢套戲嗰個位。你記唔記得阿姚生邀請阿咪咪着旗袍，跟住之後兩個走去跳舞嘅時候咧，阿咪咪對眼係一直都冇離開過阿關仔寬嘅。係咯，真係好明顯就係點講好啊？做俾佢睇咯，係咯。係，但係問題係佢係即係佢個身就俾咗阿姚生，但係佢個心屬於阿關仔寬噶嘛。係啊，之後就難講啦，係咯。跟住之後咧，阿咪咪係每次離開佢屋企都會專登留一隻耳環喺度噶嘛。係啊，大家都見到最後尾一紮耳環就知咩料啦。但係佢寫得出呢段其實已經係好扎心啦。但係其實以阿咪咪個人物設定，其實佢一定知道一樣嘢，就係其實姚生一直當佢係 Tracy 嘅替身嚟嘅啫嘛。係咯，佢都當人哋係替身嘅。係，但係你信唔信？其實去到最後，你信唔信姚生打個本俾阿咪咪咧？我就唔信咯。佢都明嘅，咁可能包養咯，唔出奇嘅。我覺得有錢佬咁有錢。係，但係問題係，我覺得冇咯。呢啲咪就係情義咯。即係你知道就係話呢個男人其實去到最後同阿 V 姐會幸福啲嘅，咁你咪行開咯。呢啲女人咪有情有義咯。真係一個藉口嚟嘅。
係啊，即係呢啲女人咪有情有同義咯。時拒絕咗兩邊係咪啊？但係佢係拒絕咗姚生，跟住又離開咗我冇拒絕姚關仔生，但係問題係佢知道就係話點樣令到關仔寬易落台啲咯。哦，OK，係啊，跟住好啦，阿 Coco 唔使講啦，最容易嗰條線啦，佢同阿太子峰反面，跟住之後即係佢嗰段兩個喺條橋度喺度拍咁，其實咧我真係好中意嗰段喎，我又係好中意嗰段喎，即係王丹妮咧走去冚即係走去拍阿黃子華心口嗰段咧，其實真係好有 feel 喎，即係咧你嗱我哋睇過咁多王丹妮做戲啦。但係你有冇見過阿王丹妮咁嬌嗲嘅一面咧？可能梅艷芳有，冇啊！梅艷芳邊有咁嬌嗲啊？我都係嘅，好堅強嘅女強人嚟嘅。跟住《毒舌大狀》，你有冇見過佢啊？成個 JoJo 咁樣喎，佢個樣。哦，都差唔多嘅呢啲詞。跟住之後你走去睇《臨時決鬥》，喂大佬嗰套嘢我唔屌撚到佢反唇都算係咁啦。哇！臨時決鬥講咩都唔記得咗啦，死啦！係啊，所以我咪話咯。但係你有冇見過呢個咁嬌嗲嘅佢啊？我第一次見啊，我睇得好開心喎。都係嘅，但係我成日都落落去都係做緊同一個人嚟嘅。係啊，佢走去揼阿關仔寬心口就話：哎呀，我冇咗張金多寶啊！咁樣即係攬都冇過啊！咁樣嗰段我真係未見過佢咁嬌嗲喎。但係又係一份情義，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即係為咗即係自己昔日嘅老細，即係我知你講得啱嘅，即係個碼頭唔係一個穩陣嘅碼頭，我知。但係問題短期嘅游水都舐到噶嘛。係啊，嗰啲名牌包包都舐到。咁係啊，都舐到噶嘛。咁佢都選擇咗放棄。咁最緊要嘅係唔一定講話佢贏硬㗎。即係我哋睇戲就以為就知道主角團贏硬啫。現實邊有咁容易啊？係啊，邊有咁易動到人哋億幾咧？係咧。咁啊係咯。咁好啦，我哋講完呢兩段情啦，你再留意翻阿 V 姐同埋阿關仔寬嗰段愛情，個情義呢一 part 喺邊啊？我真係反而佢哋兩個係講得最少嘅，係嘛？係啊，即係你問我咧，我係中意阿鄭秀文嗰種江湖味嘅。嗱，認真嘅，我都真係識唔少，即係我唔好話識唔少啦，即係現實我都見過類似嘅女士嘅，嗰陣江湖味係喺度嘅，好型添嘅，我覺得。即係一啲大刺嘅玫瑰啊，係嘛？大刺嘅大家姐。哦 ，OK，連玫瑰都唔係啦，好。係，但係呢啲大家姐我都見過，都真係有 feel 嘅，真係有 feel。但係我覺得即係唯一成套戲，我覺得最美中不足就係關仔寬同 V 姐嗰條線咯，即係反而呢條線係睇得最唔深刻嘅。薄咯，佢最唔深刻啊！我真係覺得佢寫得好薄喎，你唔覺咩？都係嘅。你覺得我係咪我硬屌啊？唔係啊，係咪先？唔係，因為大家都對佢有期望嘛，真係覺得，唉，應該中間就和好翻啦咁咯。佢哋兩個和好得太快啊！你明唔明啊？咁忽然間阿 V 姐無啦啦衝過去搬咗去屋企咁就算啦。重點係咩？就因為佢俾人當咗一檔，跟住先至搬去佢屋企啫嘛。係啊，但係從來唔係諗緊點樣去搞掂件事，所以咪話咯，即係嗰件事就係話，我覺得即係呢套戲嗱 ，honestly 嘅，好睇、簡單、直接、容易、易入口。新年流流想笑一餐嘅，我覺得係睇得好好，佢絕對做足晒要做嘅嘢，亦都唔需要要求有啲乜嘢文本深度，因為佢真係冇嘅。但係問題係我照收貨，因為睇得真係開心嘅。我好耐未睇得個香港電影睇得咁開心啦，就係咁簡單。但係之外，如果講人物嘅描寫嗰種曲線，即係嗰種情咧，即係好簡單，甚至連土地同阿關仔寬都有嗰份情義喺度噶嘛。係啊，即係嗰份情係喺度噶嘛，都面面俱圓嘅，係咯。又或者 Francesca 同阿關仔寬借錢嗰段都係好睇噶。所以其實都真係佢走去問佢嗰三個問題，阿 Uncle 咩 cancer， 第幾期咩食緊咩標靶藥，係咪？
係即係證明佢真係有知呢件事嘅，因為佢唔知老豆定老母又係肺癌咯，好似話係嘛？唔知，但係問題係你會睇到就係 Francesca 佢冇猶豫過，就係肺 can， 跟住之後開始啲眼淚就開始飆緊上嚟，跟住之後就係要食即係唔知乜乜標靶藥咁樣，即係越講越想喊嗰段，跟住之後佢就話得喺而家繼續翻工，拎40萬向公司借40個，清咗條貴利去，我唔計你識。嗱嗰段咪講義氣咯，其實咧我覺得就係點講好咧。嗱，大家睇下子華神做戲啦，跟住之後成日講就係話金句王咁啊咁講啦。我啊想問翻你啦 Muchofi， 你覺得呢一套戲子華神係咪金句王咧？真係唔係嘅，收翻好多咯，收斂翻好多啦。但係你問我咧，我真心覺得今次其實關仔寬。我覺得佢講嘢都有江湖味，但係問題係佢個樣冇江湖味，你明唔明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佢阿子華神咧擔住口煙都好啦，都冇江湖味咯。因為如果呢啲咁嘅人喺江湖上面出邊，應該都一早死撚咗係咪？應該咁講啦，佢嘅對白好有江湖味，佢嘅造型好有江湖味，但係問題係。你知道阿黃子華唔係咁嘅人啊嘛？我明你話咩，即係佢，即係佢好，佢 convince 唔到我咯。但係都冇計。但係我好中意嘅，即係我真係好中意佢嗰啲就係話去做，即係記唔記得咧？佢走去第一次見阿鄭秀文，即係走去揾阿 V 姐嗰段咧，係，跟住之後同佢嗰啲即係調咗場嗰啲女講嘅，即係做大佬嘅最重要係咩啊？望住啲細嘅，即係就跳咗槽都仲撈得起，先代表住我呢個做大佬嘅做得掂啊嘛。係啊，出到去唔會失禮人啊嘛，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咧呢一樣嘢就真係江湖味好重嘅。即係咩叫江湖味好重咧？唔係血，即係腥風血雨打殺啊，係嗰種人情啊，嗰種即係大家有昔日嘅情咧，即係就係話你。大家都係共事過嘅，大家都係同一個地方、同一個方法要揾食一次，係咪？即係大家都要揾食噶嘛，即係大家都係咁講，即係凡事留一線，又係好相見咯，就係咁啦。係啊，但係問題係最正就係話佢作為一個大佬，就係話我曾經都覺得即係大家共事過啦，咁好啦，你有一個更好嘅前程，咁我都唔會阻你發達，我祝福你。即係做大佬送你一程咯，即係就係江湖嘅情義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我現實中我都見唔少呢啲場面嘅，所以我就係話呢啲就係大佬嘅江湖味，即係呢啲就係江湖情，呢啲就係江湖情咯。所以我其實幾中意呢套嘢㗎，即係最 shocking 嗰樣嘢係咩咧？我冇想象過咧，呢一套嘢係講夜總會，但係問題其實 honestly 佢嗰啲色情裸露嘅鏡頭係極少。甚至乎係冇，係咯，係有啲失望嘅。阿黃子華除衫仲多過啲女喎，希望佢遲啲出翻咯，係咯。你諗下，阿黃子華除衫都仲多過啲女喎，係有啲尷尬嘅，又冇乜所謂嘅。我真心嗰句啊，要睇就唔係睇佢哋啦，係咪？咁但係真係真心嘅，真心嘅，我覺得呢一套嘢其實已經係 deliver 咗佢要做嘅嘢，所以係一套成功嘅賀歲片咯，係啊，對比隔籬咯，係咯，所以我覺得好勁咯。係啦，我睇到一半，我又覺得，唉，今次真係含撚啊，咁多部啊嘛。係啊，跟住咪就係分3次都係含撚咯，酒精消毒含撚啦。係咯，嗰段其實係寫得好好笑噶，嗰段真係寫得好撚好笑，土地同埋阿關仔寬嗰段真係好撚。係啊，同埋最正係咩啊 ？Francesca 葵芳呢個女仔，原來咧佢係香港人嚟嘅，扮嗰個，同埋現實中佢係勁靚女嘅，化啲老嘅妝啊嘛，係嘛？係啊，佢真係扮得好撚似。跟住咧，同埋就係咧，有一段又係講得好笑嘅，即係嗰個外勞，即係去啲外援隊啊嘛，係咪？哦，係啊。其實咧，即係咁講啦。即係坦白講啦，如果大家識一啲即係
即係咁講啦，你都知道，記唔記得我好耐之前走去做過一套嘢叫做胭脂扣嘅？係啊。咁我對香港嘅寬場嘅歷史都有少少研究嘅，即係由嗰一集都已經講過噶啦，係嘛？係咯，就係書本上咯，就冇深入淺出過研究嘅，咁咪係咯。係啊，嚇！再講就似你無人300兩啦。咁但係總之點都好啦。其實咧 Mojovi 你知唔知道咧？其實係由幾時開始有大陸妹呢一樣嘢？估下先，6、7暴動打後。唔係咁啊，文化大革命咯。 6、7暴動同文化大革命咪就係同一個時期咯，仆街！哇，係喎，屌，sorry，屌你啦，sorry，唔好意思啊。80年代啊，80年代末期。咁本來咧就香港嘅夜場其實係陀地多嘅，即係香港本地女仔多嘅。咁但係問題去到2000年開始就衰啲講嘅北姑就開始多咗啦。哦，係啊，平啊嘛。最緊要係搏啊！哦，係啊。同埋就係咧呢一行都講身體條件噶嘛。哦，即係北姑有翻有呢個 advance 嘅喺某方面啊，大家都冇講咁老骨啦，唉。係啊，咁但係邊人話即係物化女性，唉。係啊，咁點計都好啦。咁總之就係話個行業嘅競爭就係咁樣俾人取締咗。哦，合理啊。但係依家係咪反而香港貴啲㗎？我想問。咁呢個我唔係好知喎。唔知喎，感覺依家香港人都個本土意識都強嘅，係咪係啦？唔知啦，但係問題聽講做嗰啲 PTGF 都應該收得唔少嘅。哦，嗰啲嘢都係嘅。但係已經係超越咗呢個範圍，同埋夜總會其實我諗而家呢個年代冇後生仔會去到咯。亦都又唔係去開，即係你明唔明？都要即係假設有間麻雀館開喺你樓下，你識打麻雀，但係你都唔會入去咯。啊，同意。絕對同意。你又唔知佢啲規矩係點樣，你又睇唔明咁啊？你係咪啊？其實好得意嘅，真係好得意嘅。老實實啦，阿太子峰其實作為呢個古仔嘅反派，但係佢做嘅嘢完全都係冇錯噶。無論去投資越南啦，定係話將啲場變咗做 clubbing 啦，都係冇錯嘅。咁係啊嘛，咁後生真係唔會去夜總會啊嘛。係啊，夜總會係真係俾啲大老闆傾生意噶嘛。同埋係咯，咁 clubbing 係。咁過去後生都會去啊嘛，易入門啲咯。係咯，咁當你老咗嗰班唔去嗰陣時，就後生嗰班又唔去，咁你冚得撚咯，係咯。嚇！你想即係見識下咩叫冚得撚嘅景象，你咪行去旺角，你咪見到咯。哦，大家都明啦，係咯。你會唔會行入去啊？屌你老味嘅啫！唉，唔好話尖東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夜王咧成個古仔喺尖東嗰度拍噶嘛。啊？我見到我覺得好撚好笑啊，因為咧我喺附近嗰度，即係我喺附近嗰邊，即係有一段時間喺嗰邊工作啦。跟住我望翻住嗰套戲，即係例如佢喺個噴水池嗰度望住嗰笪地咧，你知唔知而家係咩嚟㗎？唔係嗰啲咩提防騙子啊？提防騙子啦，第一，跟住之後後面嗰啲係茶記嚟㗎啦，已經係專 serve 大陸客嘅茶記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即係我望住成套戲係有種玄妙嘅感覺㗎，因為尖東係我一個好熟悉嘅地方嚟嘅。但係咧就係即係幾好笑咯，即係望落去咁，但係冇所謂啦。即係其實我好慶幸嗰樣嘢咩？呢一套戲唔係一套80年代嘅電影。OK，我真係慶幸。好彩佢唔撚係80年代，即係80年代就一定係嗰啲講寬場啊、好撚露骨嗰啲3級嗰啲係咪啊？唔係，係如果你諗住一到你係以一個26年代就可以拍翻啲80年代咧，你冇嗰陣除。哦 ，OK。你哋想睇呢啲咧，你睇一套嘢叫紅燈區啊，咁你就明㗎啦。香港電影嚟嘅都係叫紅燈區，咁你就會明啊。嗰陣時又係一套江湖片嚟嘅。明白啊。咁到時你就知啊。不過有緣再傾啦呢啲。咁啊點都好啦，嗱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集嘅賀歲大冒險啦。咁呢度亦都再講多一次啦。我認真嗰句啊，好認真嗰句，好坦白咁同大家講啊。即係呢種咁嘅討論風氣啊，呢種咁嘅討論文化咧，去到最後咧害死嘅咧，都只係香港電影業本身嘅啫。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即係大家唔相信有言論自由又好，又或者大家真係覺得自己唔中意就屌撚死人哋啊，唔知點嗰時候咧，
咁你個電影業係唔會有進步，亦都唔會有繼續生存嘅生機㗎，係唔會有呢啲㗎。所以自己諗啦，即係千祈唔好同我玩嗰啲咩臭蟲論，又係唔知乜嘢啊！美國又係咁啦，咩外國都係咁啦，點解香港唔撚得？哦，咁冇問題嘅，咁人哋美國咧閪極都有個荷里活咯，但係問題係即係我唔知香港剩翻啲咩咯？你明唔明個意思啊？Muchofi？咁啊，大家明嘅就明，唔明嘅就冇明啦，係咪係咯？唔好撚明啦，繼續啦！我都係嗰句，孔夫子有一句好緊要，我而家先至明啊，為上智與下愚不移。簡單啲嚟講，就係聰明人同埋戇鳩嘅人係唔會變嘅啫。所以自己諗下啦。但係呢個世界大家有得揀嘅。不過，唉，我唔知啊。Anyway，咁啊，我哋下次再見咯。咁啊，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啦，仲要 follow 埋我哋兩個 IG 啦。有條件嘅就 join 會員啦。咁就係咁先啦，拜拜。拜拜。